大家好，又係我 Big Boy 啊。Melbourne 最近嘅天氣咧就叫做比較凍啦，個人咧間唔中咧都好想食啲暖粒粒嘅嘢啊。今次咧就會做一個鴨胸鍋飯啊，順便咧就可以示範下點樣去煎一個鴨胸啦。呢個鴨胸咧醃完之後咧就會擺喺雪櫃風乾佢一晚啦，令到佢嗰個表皮咧係變得更加乾啦，咁煎出嚟咧就會更加香脆，同埋冇咁易變軟嘅嗰個皮。煎完嗰個鴨之後咧，嗰啲鴨油咧，我會留起一部分，之後咧就會用嚟製作呢個鍋飯啊。咁呢個鍋飯咧，其實有少少似呢個港式煲仔飯咁樣。咁但係咧，今次我就會用呢個鑄鐵鍋去做啊。咁另外咧，我仲做咗一個叫 Dashi 嘅鴨高湯啦。煮飯嘅時候咧，就將呢個高湯擺埋落去一齊煮。咁呢啖飯咧焗完出嚟之後咧，肯定會非常之美味嘅。煮飯嘅前一日，我哋處理咗個鴨胸先啦。咁我哋首先將個鴨胸收翻靚仔先啦。第一就係將過多嘅鴨皮修剪一下。咁呢啲 trim 咗出嚟嘅鴨皮咧，可以唔要噶啦。跟住如果你見到啲肉上邊有啲筋膜嘅物體，就可以將佢切走晒佢。方法就係用把刀攝落去呢個筋膜同埋肉之間，然後將呢啲筋膜起走晒佢。咁樣件鴨胸就處理完畢，我哋擺埋一邊先，一陣再用。然後呢度大概有10克嘅陳皮，咁我預先已經浸咗水噶啦，大概浸佢20分鐘就 OK 噶啦。跟住我哋將陳皮上所有白色嘅部分都刮走晒佢。如果你唔刮走呢啲白色嘅部分，嗰個陳皮咧就會有苦味噶啦。大概咁樣就 OK 噶啦。咁呢啲陳皮我會分做2個部分嚟用嘅，我會留喺3克，之後擺埋落去個鴨高湯一齊煲嘅。其餘剩低嗰啲我就會將佢切碎晒佢，咁盡量有咁碎，切到咁碎。一陣間咧就會混埋啲鹽同糖一齊用嚟醃個鴨胸嘅，等個鴨胸食起上嚟可以有少少淡淡嘅陳皮清香啊。跟住喺一個盤度加60克鹽、25克糖，擺埋頭先切好咗嘅陳皮，再落些少五香粉同埋白胡椒粉，然後撈勻晒佢。跟住就可以放入2件鴨胸，均勻地將醃料鋪喺鴨胸上面，可以輕輕按摩一下佢，等呢個醃料可以更加容易黐住喺個肉上面啦。因為呢個步驟除咗係要等呢個鴨入味之外，更加重要就係鹽可以將鴨皮入邊嘅水分抽走出嚟，咁樣就可以令到個鴨皮變得更加乾爽，最後煎完呢就會更加香脆噶啦。跟住就可以將鴨胸擺入雪櫃，醃佢3至5個鐘，視乎你嗰件鴨胸有幾大啦。我呢2件鴨胸就醃咗4個鐘，咁都可以見到周圍已經有好多水分飆咗出嚟啦。跟住我哋就可以攞啲水將呢啲鴨胸徹底清洗乾淨啊。咁你會見到醃完之後嗰個鴨肉呢係變得深紅色咗嘅，而都證明嗰個風味呢係變得更加集中啦。然後就可以將鴨胸擺喺個架上面，不過唔記得要用啲廚房紙徹底印乾佢啊。跟住就可以冇遮冇掩咁將呢個鴨胸擺入雪櫃，封蓋12至24個鐘，咁等個鴨皮變得更加乾爽，最後煎完就會更加香脆，同冇咁容易變腍噶啦。跟住落嚟咧就會做一個高湯啦，偏向有少少日式 fusion 咁樣嘅高湯嘅。有啲昆布啊、煎魚乾啊、洋葱啊，我落多片頭先留起咗陳皮啊，同埋咧呢度咧我啲嘅鴨骨喺度嘅。如果你揾唔到鴨骨嘅話咧，可以用雞骨啦，唔使好多嘅啫，大概500 gram 左右就 OK 噶啦。呢個骨咧，我哋首先咧要烤咗佢先，等佢上一上色。啲骨烤緊嘅期間就可以開始煮個高湯啦。我哋首先將洋蔥切塊，然後將10克昆布擺入個鍋入邊，再加入1.5公升清水，然後就可以開咗個火，一直將呢個昆布水煮到出煙。煮到出煙之後呢，就將佢轉做一個比較細嘅火，咁將個水溫維持喺呢一個出煙嘅狀態，大概係60零度左右。你一直咁樣煮佢30分鐘。煮昆布盡量唔好太高溫啊，如果唔係個湯底就會變到好腥噶啦。30分鐘後，我哋將啲昆布夾翻起晒佢，然後就加入煎魚乾，跟住熄咗個火去，吸埋個蓋，我哋浸佢15分鐘。呢個時候我啲鴨骨都烤好啦，第一件事就係將啲油避咗佢先，跟住我哋將啲煎魚乾都撈走晒佢，再將嗰啲烤好咗嘅鴨骨擺晒入去個湯頭入邊。咁呢個焗嗰啲骨嘅盤呢，個盤底都有啲精華喺度嘅，我哋加些少熱水入去，然後將呢啲精華刮晒出嚟，再將呢個水倒入去嗰個湯頭度，咁樣就唔會浪費任何一滴精華啦。跟住擺埋洋蔥入去，
仲有加多塊頭先留起咗嘅陳皮，然後就可以開個大火將佢煮滾啦。咁滾起咗之後，表面如果有啲浮沫嘅話，又係通通撇走晒佢。最後我哋轉咗一個細火，咁等佢保持微滾嘅狀態，煮個半鐘。咁其實呢個高湯呢，可以喺頭先醃緊鴨嘅時候就已經做噶啦，咁我就可以慳翻啲時間啦。個半鐘之後，將呢個高湯過濾出嚟，然後就攤凍佢，跟住就可以擺入雪櫃。咁我哋聽日煮飯嘅時候呢，先至會再用噶啦。我呢兩件鴨胸就風乾咗一日，大概22個鐘左右。咁見到個表皮呢，都變咗有少少深色啦，然後摸上手，表面都變得乾爽。咁我哋擺佢喺室溫20分鐘，等佢回溫一下先。之後就可以拎佢煮噶啦。然後處理埋個米啊，我哋將呢個米洗乾淨，跟住攞啲清水浸住佢，咁啊浸佢20分鐘，等嗰個米呢可以充分吸收到水分。咁一陣煮嘅時候，嗰個米就能夠更加均勻地熟透啦。跟住處理埋啲菇菌，咁你用任何一種菇菌都 OK 嘅。今次呢，我就用一啲冇蓉啊，咁將個根部切咗佢就 OK 啦。終於都可以煎鴨胸啦。我哋將鴨胸有皮嘅一面先放落鑊，然後開個超細火，咁將呢個平底鍋慢慢加熱。咁如果你想個鴨皮煎得平均啲嘅話，開頭2分鐘你可以擺個肉壓喺上邊嘅，咁啊可以將嗰個鴨胸咧壓平些少。咁不過2分鐘後就要將個肉壓拎走噶啦，咁否則當你個鴨皮一路煎，鴨胸嘅肉汁就會一路被擠壓走，最後唔單止會過熟，仲會變到好乾添噶。成個過程都保持呢個微火去煎個鴨皮，大概咧需要10至15分鐘嘅。如果大件啲嘅鴨胸，可能需要20分鐘添。咁期間嗰啲鴨油就會不停咁流出嚟。咁當我哋收集到一部分嘅鴨油之後，一定要將呢個鴨油倒走佢，等佢唔好浸到嗰個鴨肉啊。咁呢啲鴨油留起佢，我哋一陣呢會用嚟煮飯嘅。咁所以成個過程其實就係重複將嗰個鴨皮煎到出油，將嗰個油倒走佢。咁當你煎到嗰個鴨皮都變得金黃香脆，同埋最重要呢，你可以見到而家嗰個鴨皮呢已經變到好薄噶啦，即係話大部分嘅脂肪都已經排走咗出嚟啦。咁樣將鴨油逼出呢一個部分就已經完成噶啦。之後我哋可以將佢轉做大火，然後將個鴨反轉佢。咁呢個鴨肉我哋煎佢2分鐘左右就 OK 噶啦。咁煎完之後佢會有少少未熟透嘅，不過唔使怕，因為最後我哋仲會加熱呢個鴨胸嘅。如果你係想即刻就食嘅話，你可以咧將呢個鴨肉煎3分鐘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當呢個鴨都煎好之後，我哋將佢擺埋一邊 rest 佢10分鐘啊。然後用翻同一隻鑊，我哋將啲菇菌擺埋入去。可以落少少鹽調味，咁煎到呢啲菇菌表面有少少金黃就 OK 噶啦。跟住就可以開始煮飯噶啦。我哋喺個鑄鐵鍋度加2湯匙鴨油，然後將浸好咗嘅米隔走啲水去，咁擺呢個米入去炒勻佢，咁等每粒米都可以上到鴨油啊。跟住呢度呢，就係我哋琴日煮好咗嘅鴨高湯，一睇就知充滿骨膠原啦。咁我哋將呢個鴨湯擺埋落去。咁個水分呢應該係啱啱好蓋過個飯嘅，跟住可以攞一撮鹽調一調味，然後我將佢熬勻佢，咁啊等呢個飯呢可以平均分佈喺呢個鍋面上啊。之後我哋轉咗一個大火，咁將佢煮滾，咁滾起咗之後就將佢轉翻做中火啊，然後吸埋個蓋，煮佢5至6分鐘左右。咁時間一到就可以打翻開個蓋，咁我哋見到呢啲水分都已經蒸發晒咁滯啦。而飯嘅表面呢，你會見到一個個氣孔咁嘅，咁啊代表呢個飯呢已經差不多去到7成熟噶啦。跟住落嚟就係製作飯焦嘅步驟啦。咁要做到嘅飯焦，首先就要有足夠嘅油分啊。咁我哋圍住個鍋邊淋一圈油落去，咁你可以照用鴨油啦。咁不過呢，我就唔想用太多鴨油啦，所以呢，我就會用橄欖油去代替嘅。之後將啲菇菌鋪埋喺飯嘅表面，跟住就可以吸埋個蓋，轉做細火，繼續煮佢10分鐘左右啦。咁喺呢段期間，每隔2分鐘呢，我哋可以將嗰個鍋呢移一移位，咁等佢嘅鍋底受熱更加均勻，咁就可以確保整個鍋底都有靚靚嘅飯焦啦。好啦，大概10至12分鐘之後，你會開始聞到嗰煲飯呢傳嚟陣陣嘅焦香嘅。咁當你一聞到呢個味道呢，就可以熄火噶啦。咁熄火之後，繼續吸住個蓋，焗到去10分鐘。個飯焗緊嘅期間，我哋做埋最後一件事，就係切鴨胸啊。鴨胸擺咗喺度20分鐘，個鴨皮都仲係咁香脆啊。至於件鴨胸，我會預期佢喺 medium 至 medium rare 之間，因為轉個頭我會將佢擺埋入個飯度，等佢一齊焗多陣。
到時候個鴨胸就會再熟多少少，真係正所謂每一個細節我都計算埋嘅。食神，你無話可說吧。好啦，我哋翻嚟現場，將啲鴨胸切咗片先，然後我個飯已經焗咗7至8分鐘左右啦。咁已經見到嗰啲飯粒粒分明，非常之靚啊！呢個時候就將啲鴨胸片擺埋落去，之後再吸翻個蓋，焗多2至3分鐘。咁焗好之後，啲鴨胸再熟多少少啦。最後我呢度準備咗啲細蔥，將啲蔥花灑上去，咁樣我呢個煎鴨胸配鴨油鍋飯就完成啦。我首先最重要第一件事，當然係檢查下佢有冇飯焦啦。飯焦非常靚，淨係聽聲都已經知道非常之香脆啦。我唔客氣啦，超級香啊！鴨油嘅香氣啦，跟住呢個飯呢，粒粒都係咁飽滿分明，下邊呢有一個好明顯香脆嘅飯焦啊！好好味啊！個飯係好乾爽啦，好香啦，連埋飯焦食係非常之香脆啦。食粒鴨啊，呢度冇醃過 ，OK 嘛？我呢度咧，其實咧仲自己另外整咗一個豉油啦。咁啊，呢個豉油咧非常之簡單，就係用剩低嘅鴨高湯啦，再落咗啲老抽啊、生抽啊、少少糖啊咁樣。再煮一煮佢，等佢濃縮少少，咁啊成為咗呢一個嘅鍋飯豉油啦。但係我覺得咧，其實唔使落呢個豉油咧，呢個飯都已經非常之夠味。跟住就試下個鴨喎，個鴨都好鬆軟，同埋因為我哋醃咗佢幾個鐘啦，再風乾咗佢啦，嗰個味道咧更加集中，真係好好味。唔係講笑啊！不過有一樣嘢，我覺得可以改進，就係嗰個陳皮味咧，而家唔夠突出。咁下次如果再整嘅話咧，我諗我可以喺煲個高湯嘅時候咧，落多2塊陳皮落去，甚至乎咧將嗰啲陳皮咧混入埋嗰個飯度一齊去煲咧，可能咧嗰個陳皮味就會更加突出，更加好味啦。咁啊，撳走呢條片之前咧，記得俾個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出去。做咩唔使 ？OK。同埋，如果想睇到咧更加多其他嘅食譜嘅，歡迎瀏覽 BigBoysSoup.com 上面有超過400食譜可以俾你慢慢參考嘅。咁我真係再去添飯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